呢個蘿蔔糕有驚喜啦，啊，有咩驚喜㗎？皮脆，入邊好軟熟，啊好滑。啊，所以喺咁嘅地檔食到呢啲酒樓界嘅係唔簡單咯嚇。啊，等陣先帶你認識佢。好，OK。好啦，等陣咧，我哋睇陳國偉師傅咧，再試一試呢個蘿蔔糕。拍多翻啲咧咁好啊，係啦，好多哦，即係因為提升佢啊嘛，即係你佢一咬落咧就蘿蔔咯，就食到即係嗰啲粉啊，嗰啲粉嘅粉嘅蘿蔔蘿蔔啊，如果蘿蔔多翻啲就 O K 啊。嗱，其實佢真係呢啲地道文化咧，就冇得講嘅，係應該係咁嘅。不過但係我哋啊嗰個口再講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係將嗰個佢係真係皮邊外邊好脆，入邊好滑，但係滑得嚟咧就冇咗嗰個蘿蔔嗰個質感。如果佢嘅濃度啊，個蘿蔔嘅濃度咧多翻啲，再加翻我哋香港嘅特色，有蝦米啦。有臘味咧，即係臘腸啊，臘肉啊，咁咧，哇，升級版咯呢個，升級版啦。咁呢啲揾阿陳師傅做啦。